Hello，大家好。個零星期之前咧，同大家開箱過呢個 iPhone 17 Pro Max，今日又有另外一部17 Pro Max，就係我哋嘅小米。好，咁呢部機就直接講佢嘅規格啦。呢部機我自己覺得咧，佢最大嘅賣點咧，就係用咗呢一個咧 Qualcomm 嘅8 Gen 5嘅 CPU。咁就一個全新同埋最高效能嘅一個 CPU。咁啊嚟緊咧，出年咧，相信咧都仲係頂配嘅規格嚟㗎啦。咁啊聽聞咧就小米啊全球第一部機用啦，亦都會今年內冇乜其他機會上到呢個 U 住，唯獨小米。咁我唔知有啲咩數傾掂咗啦。咁都算係一個好大賣點，而且我相信大家有留意開手機嘅都知道，有大量嘅測試，佢跑分啊十分之驚人，效能咧比 A19 Pro 咧可能就好啲啲。咁講翻個外形啦，咁就完全平芒嘅設計，亦都係嚟緊所有嘅直身旗艦嘅標準嚟㗎啦。大家唔使再擔心㗎啦。全部都係平芒直芒，少少2.5都冇噶啦，去到而家已經係咁嗰個熒光幕嘅視野會更加廣闊啦，睇起嚟舒服啲啦，同埋揾保護貼都會容易好多，冇咁頭痕啦，甚至大家要黐都黐到。咁機身嘅設計咧，側邊咧就真係咧，即係蘋果味咧，實在係非常之咁濃噶啦。唔好嚟啦，直接嚟啦，攞埋另外一個。兩隻17 Pro Max， 大家睇睇啦，佢哋真係機身嘅身高三圍幾乎係同一模一樣咁滯噶啦。咁我唔知點解小米要做到咁足啊！其實個名，其實我試咗部機，我樣嘢都覺得幾好，唯獨是咧，點解要個名同埋個樣咧咁似樣咧？其實以小米今時今日個品牌嚟講啊，冇需要做到抄到咁足啦，我覺得冇話佢唔靚。但係如果有更加多嘅個人特色咧，就會好啲。咁繼續講翻規格。咁CPU 之外咧，佢電池咧超誇張啦，7500嘅電池啦，去到普通直身機而家上到7500啦。咁亦都係嚟緊嘅幾部直身機嘅一個標準啊，部部都上到7㗎啦。咁對比嗰啲生果牌嗰啲4800幾啊、5200啊嗰啲所謂大電啦，咁又再跳咗幾級啦。熒光幕就係6.9寸嘅2K 屏，最大嘅賣點當然係後邊呢個6.9寸嘅2K Mon， 最大嘅賣點咧當然係後邊呢個2.9寸嘅副 Mon 啦。呢個終於有翻啲新意嘅一個副 mon， 轉頭同大家慢慢睇，講埋鏡頭個規格先。三鏡頭嘅設計，佢唔係雙鏡嚟㗎，大家睇清楚。只不過因為太過嗰個居住環境太過擠迫啦，個超廣角咧要逼咗落去樓下，個閃光燈都係，其實佢係三鏡嚟㗎。咁就三個鏡頭都係5000萬嘅，5000萬像素嘅主攝，5000萬像素嘅長焦。長焦就最高支援5倍嘅光學變焦，同埋個超廣角都喺下邊。好，呢部機最有創意、最大嘅賣點咧，就係2.9寸嘅副屏。呢個好靚仔嘅 Always On Display。第一樣就係講下佢啲自定 wallpaper 先啦。咁就撳一撳落去咧，佢就可以轉到咧好多款嘅唔同 wallpaper。甚至咧可以用 AI 創作咧，你自己寵物啊，甚至你自己個樣啊，個 wallpaper 咧都可以擺出嚟做翻選擇嘅。影相方面咧，佢亦都咧可以咧
用佢嘅後鏡咧去做到一個用翻主鏡頭高像素去做自拍啦。咁而且最驚喜咧，佢幾乎係全功能嘅 zoom 啦，zoom in zoom out 啦，錄影啦。大家如果自己拍片咧，亦都會好方便啦。睇到可以用翻個高像素嘅主鏡去做拍片同埋影相。影相嘅設定界面咧，都同內屏咧幾乎一樣咁滯㗎啦。比較有趣啲嘅咧，佢個曝光燈咧，就嚟俾大家睇睇。佢係用個背脊咧發出白光咧去做呢個閃光燈嘅效果嘅。咁咧就睇嚟個效果咧就更加自然。再好玩啲咧，佢仲有一個大頭貼嘅功能，就類似咧我哋以前玩貼紙相一樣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面板可以俾大家選擇。非常之咁 Y2K 啊，但係就非常之好玩嘅，真係。撳着咗佢咧，佢就會自動咧幫你咧影4幅相。咁啊，唔同嘅角度，大家中意啦，係咪？仲可以經由小米嘅 printer 去將幅相即影即有咁編翻出嚟。等等，時間嘅關係，已經做定咗一張俾大家睇啦。printer 介紹翻啦。我用緊呢個咧就係 MaxFlip 咧嗰個嚟嘅，我唔知米家嗰度咧仲有冇其他啲即影即有嘅 printer 啦。咁啊有的話就都係可以配翻咯。幫人影相咧都方便啦，俾你影嗰個可以清楚咧睇到自己個樣，擺個 pose， 撥下頭髮。呢個外屏預覽嘅功能咧就好多摺機都有。直身機咧，應該就真係第一次見啦。其實佢呢個副屏嘅設計咧，亦都有少少咧，將啲大細摺機嘅邏輯咧，就放咗喺一部直身機嗰度。咁其實今次小米呢個創意咧，我覺得係 like 嘅，終於都冇咁一模一樣啊！啲直身機外屏好多 Apps 嘅通知咧都可以睇到嘅。咁不過始終咧就啲內地嘅 Apps 咧會適配啲咯。好似滴滴打車一樣啦，咁可以睇到晒車牌啊、嚟緊嘅時間啊，咁對實際使用咧都係方便嘅。下半年旗艦嘅第一炮小米17 Pro Max 簡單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嚟緊呢啲2個月咧仲有大量嘅新款，大家記住留意。我係三和電器嘅 Simon，多謝晒你嘅支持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多謝。